今次我哋攞到呢個獎都係全靠感嘆達人，多謝佢。其實紙可以兩面用，況且而家用平板電腦都可以做到 PowerPoint，又環保又煙格。係喎，都幾有道理喎。呢啲舊書應該點處理先啱呢？抌咗佢咪得咯，乾手淨腳。係咯，反正呢啲書啊，我哋都得咗喺度咁耐啦，留低冇用。咪住，又係我感嘆達人。其實你哋啲書咁新都可以去拎俾其他人去睇下嘅。咁你哋一齊跟我去回收箱度回收咗呢啲書啦。今次我哋嘅報告主題係關於減碳，我哋全程用平板電腦做，冇用紙做，好環保㗎。相信大家都知道最近巴黎協議，各國都好努力地達成減碳嘅目標。其實我哋都可以由個人做起，例如係衣食住行方面。大家係咪好想知道今日嘅減碳先鋒係邊個呢？而家就嚟揭曉，得主就係出街嘅時候，我哋可以盡量行路，唔搭車。派翻嚟嘅通告，我哋可以攞嚟做蒜草同埋攞嚟畫畫。我哋可以關上不必要嘅電器。我哋可以將回收嘅嘢擺落回收箱。其實多菜少肉亦都可以減碳㗎。